我後悔入咗黑社會入咗東升啊！你俾條路我行啦，我唔想好似阿細喪咁啊，幫你孭嗰單嘢，入冊受咗5碌，而家連安家費都冇，我真係唔想好似阿大嚿咁啊！喺石硤尾同我班紅兄仔劈到手腳都冇埋，眼又俾人挖埋出嚟，啲槍嘅通地都係，仲俾人劈埋條大坑渠嗰度，連條屍都認唔到啊！你而家炸我型定求我？你喺關老姨面前發個毒誓跟我，話唔跟就唔跟啊！我真係好後悔入咗黑社會。我而家同你計啊，係佢穿櫃桶嗰條數，嗰80萬你話點計啊？係啊，係我攞㗎，你淨係識得顧住自己，着草荷啦，你咩都冇做過，錢啊識得照攬。啊！你話你個人啦，我今日唔執行家法，但係點同啲細嘅交代啊？關老二，怕你有春用咩？啲細嘅攬住懟我啊！出嚟行，冇人講義氣啦，你勾低啊！食啦喎，食香，食懵你啊！喂，執埋啲嘢去。鄉下人咧就好講傳統嘅，尤其是入咗黑社會，更加要講義氣啊！有2句説話你哋要聽住嘅。第一，對外唔好惹是生非；對內啊，要尊師重道。大佬，你知我荷蘭跟到你貼幾聽你話噶啦？荷蘭就係，喺香港就未知。大啊，洪兄蔣天生同班僆仔嚟咗。係咩？係。大啊，你江湖地位高，人緣又好喎。何況今日咁嘅日子，立法局委員啊，太平紳士啊，一定嚟擦你鞋啦。講到擦鞋啊，你又最出位嘅。有咩嗌啊？笑面虎啊嘛。梗係啦。小樂生，小樂生，啊！啲白髮周行，阿方婷個男朋友喺江湖上玩了，邊個？方小姐估唔到真人仲成2個上鏡啊！知你中意飲酒，特登帶咗2支6月13嚟送俾你。多謝啊，蔣生，多謝。收嘢。
記得我中意飲酒，精你仲有我心。喂，有冇食盤菜？嗒翻2杯慢慢傾。我哋後輩應該嘅。一齊，請隨便啦。阿生，洪興有你一日喺度，我同你唔使講嘅。代唔同啊，和氣生財啊嘛。劉生，唔好飲咁多酒啊，對個肝有事啊。啊！早晚2粒，食咗咧個人潤啲嘅。乜你都嚟賣丸仔咩？唔係，呢幾年我少食好多肉類啊，得閒無事啊食一啲健康食品。嚟介紹俾你，Wilson Bar啊 ，Cornflakes。呢一隻就蠔片，食咗聖母龍都搞得掂啊！阿張生唔好意思阻咗你。阿大啊，阿曾探長喺台灣專程翻嚟探你。哦，喂，你哋坐先，唔好意思啊，我招呼個探長先嚇。OK，你慢慢坐，你嚇。入邊。山雞，山雞。探長啊！咩？劉生，山雞再幫我。本來就係洪興㗎啦，有咩問題啊？張生，以江湖規矩，山雞已經喺台灣做咗堂主，點計都係3年方嘅。喺台灣做得好好地，翻嚟香港做咩？其實我好唔開心啊嗰邊，堂主可以唔做，希望蔣生去收翻我，可以同翻兄弟一齊。翻嚟香港由頭做起㗎喎，你掂唔掂㗎？招皮。係。蔣生。你又要跟佢啊？大佬，你真喎。招哥，大聲啲。招爺，你叫我招皮得啦，飛爺。招爺。數咩喺度？我喺度數緊啦，咁我輩份係咩啊？方小姐啊，我中意睇你做戲㗎，幫我哋影張相啦，好唔好啊？喂，唔好阻住人啊，熱啊，出嚟啊！出。喂，方小姐，你拍啲3級片咧，係咪真係打精位？你講咩啊 ？Simon 啊！啲人問有個無知，你咪答佢咯。拍嘅係假嘅，如果唔係，你點應付啲記者啊？啊，蔣生把口真係啷個油咁樣，唔該女唔冧你啊！收你一啩？咦，邊位啊？陳浩南，我睇唔到你添。好記得啊，銅鑼灣揸 lift 人，講笑嘅。冇事冇事，坐低坐低。點解兩個有咩密針啊？搞到要揸手啊嘛！老友。誒，先生啊，記唔記得阿曾探長啊？你好，記得，我記性好好嘅。喂，南哥，喂，醫院打電話嚟啊，細心都醒咗啊！B.C. 個 C 啊，斯文敗類個類啊，類別個別啊，別離嘅離啊，離開個開啊，開花個花啊，花瓣個瓣啊，犀利啊！喂，你做咩？你行開啊你！做咩嘢啫？你做咩入嚟我間房啊你哋？你翻出去啊！你行開啊！喂！喂，兩位，我行埋嚟啊！扮咩嚟㗎？走啊你哋！喂，做乜鬼啊？喂，細，喂，你唔好玩啦！喂，大佬，喂，揾醫生先啊，唔係即係你打字做咩？講先啊！你出嚟啊！人嘅大腦咧係分兩部分嘅，左邊就負責思維同語言，右邊就負責儲存記憶。而蘇小姐咧傷嘅部分咧就係右邊。佢呢種失憶就唔同一般嗰種咯，越耐嘅嘢越記得清楚，越近呢幾年嘅就越冇乜印象。
我就係想知佢意唔意得翻。我建議你盡快接佢出醫院，過翻佢以前過去嘅生活。咁我諗會對佢好有幫助。嗱，我都話同你一齊影個相㗎啦，唔係 friend 點會同你一齊影相㗎？你睇下，南哥攬到你幾實啊！佢唔係你條仔，點會攬到你咁實啫？係啊！喂，嗱呢張你一定記得啊！包皮嗰日生日咧，你飲到嗨晒，跟住仲話要跳跳衣舞，你記唔記得？記唔記得啊你？我真係啲都唔記得啦。細粒啊，你哋周圍睇下啦，睇下有冇回憶啊？乜佢留一個過晒俾你咩？你多事啦，睇相。記唔記得啊？呢件衫就係你送俾阿南哥酒吧開張嗰日着，但係結果冇着到，係都要等你結婚嗰日同阿叻哥一齊着。你記唔記得？我知咧，你記唔記得啊？你記得啊？你記得係咪？記得。誒，你以前真係同我一齊㗎？以前啊，而家唔係咯，而家係我媽我哋個仔出行啊嘛。嗱，我哋一於咧就好似警訊咁樣，案件重演，啊，全部做一次。嗱，K K 咧你就做細細粒，我咧就做陳浩南當事人，其他茄喱啡照舊。第一次。喂，嚟 ，Action 2。喂。你就係僆仔男啊？好啊，靚妹，你都幾嚿薑喎，撻我哋架車。一口價3餅嘢。喂 ，cut 咩啊？3餅嘢，喂，條女識唔識做戲㗎 ？sorry，喂，唔係3餅嘢啊，係3餅嘢啊！你漏少啲啫嘛，1句半句冇所謂啦嘛。唔得㗎，你唔漏口咧，我接唔到㗎。一口價3餅嘢。我以前真係咁漏口㗎咩？係啊，佢誇張咗少少。冇神水啊，冇細細粒神水。冇講啦，佢話晒。你自己做啦，真。你真係冇 cancel 啊嘛！喂，古惑仔大晒，呢度唔俾泊車㗎喎。同你講啊，古惑仔咧喺夜晚真係大晒㗎。係，唔好意思，唔好。快走啊，唔係抄你牌啊！嗱，睇啦，正經呢度啊，我喺度曾經留過不少嘅腳，你知唔知啊？唔好望住對後鏡啦，睇住揸。車撞人有啫，有人撞車嘅咩 Jesus Christ, bloody hell! Are you fucking blind or just fucking stupid? Didn't you see me standing there?？What you say？係，等我。A man is a fan, a fan no man。大佬，嗱你英文好啲，方 B 畢業嘅，我搞掂佢，我北佢，快啲。喂，唔使講㗎啦，國際手勢啦。係啊。No! I don't care. You're trying to run on me, so you either No talk, apologize no or you English. get the fuck out of my Go! face. Shit! You bloody hell, you dick face! Get out! 你唔好以為人都可能只有我識聽中文哦，識講中文嘅，識聽中文添啊！咁你聽住啊！你鴛鴦化爛，甲我無長短腳，高低波凹凸不平衡，大細邊。哇，好嘢喎，好嘢！有咗啊！死八走咗啦 ，OK 啦。嗱，細粒就在此食包，正佢確咗啦！嗱，我哋同你真係好 friend 啊，請你食包添啊！咁煩做咩啫？嚇，你中唔中意佢先？你中唔中意佢先？中意咪得咯，講咁多嘢，以前嗰啲嘢唔記得有乜所謂啫？上車啦！走。呢位基哥係嘛？喂，你好，我叫 Tiger， 見馬騮啲 friend 嚇，荷蘭翻嚟㗎？係啊，荷蘭翻嚟。我諗住搞啲生意仔㗎嘛，見馬騮啊，不過我千祈要翻嚟揾你幫手㗎。馬騮咧，餐都關照我嘅。我街外錢大家揾啫，最緊要揾得開心啊嘛！見馬騮話你啊，為人啊，又講義氣，又為朋友，十足梁山泊嗰個108嗰個好漢盧俊義咁啊！我識到你都係彩數嚟嘅。喂，不過咁就係喎，我個朵喺柴灣到香港仔咧，個個都俾翻幾分面我嘅。咁啊，一於同細佬諗計啦。咁啊，要諗下佢啊！多謝。
教友們，而家我哋一齊聽本堂嘅詩歌班為我哋朗誦一首聖詩《恍然悔悟歸父家》。點啊？老實實啦，你叫我嚟唔係想聽我入會啊？你唔好將啲黑社會同埋教會相提並論得㗎。空空做夢，糟蹋我陸地時候。你講緊啲咩話？呢度係潮州教會嚟嘅，梗係講潮州話啦。就做啦啊！仆人嗰啲。喂，呢個教堂嚟嘅，噗噗聲啊你啊！骨先悔改，食假貴嘅。短頭髮嗰個女仔，你教會啲人。佢唔止係呢度教友，仲係我女嚟添。他說：做呢行可以結婚生仔啊？我做牧師啫嘛，我又唔係做和尚。唔同嘅，梗唔同啦。咁嘅，我個女咧就啱啱喺英國教會學校讀完書翻嚟，佢好乖㗎。佢又想幫老豆手去銅鑼灣區報下道。你知啦，香港幾日品流複雜，嚇？咁你哋洪興啊睇銅鑼灣嘅，咁咪啱咯。我話你照住佢啫，想。所以你叫我嚟。係啊。好啊。喂，警告你啊！我個女乖女嚟㗎，你唔好有歪念啊！即刻收工。呢個咁啊，唔驚人手打救我，都驚你打救我啦，係嘛？以時起來，往他北去哪裡可？阿女，你。我介紹啦。嗱，呢個咧就係我成日提起好勇鬥狠，但係心地善良嘅古惑仔山雞，我女淑芬。山雞哥哥。你個女英國翻嚟，英文咪好 talk 得咯。Sorry。牧師。誒啱有人揾我，我行開一陣，你哋兩個交流下。交流留啊，差唔多。做咩啊？你個 juicy little dick face。牧師。喂，你唔驚我養開晒你琴晚啲魚嘢？咦？睇嚟你兩個都好似有啱傾咁喎。喂，耀哥，你好，阿蔣生啊，你知蔣生近排都好低調啦，咁多犯人喺度，唔嚟好過嚟啊！咁係啊，大佬上晒岸啦，係嘛？點同我啲僆仔咁啊？One dog face，一狗樣啊！投埋晒嗰啲咁嘅福祿壽全翻撲咩啫嘛？喂，跟住啊！好嘅。今晚咧 hell 特多，話9支，同你投翻條長紅，由年頭到年尾，我玩揸 fit 人嚟啊嘛。多謝大舅。你啊，同我投翻條12兩重嘅今年俾我妹啊。係靠你嗌到啊，萬里長城都要買條俾佢啦。老味，冇拖住。派條身材俾你食，細細粒。你係邊個啊？大飛。我係我大飛，人人咧叫我飛哥得下嫂。你好，你好翻。我講緊佢啫。冇嘢。大佬啊，咁長紅咧？長紅啊！你見唔見到上高掛到最高咧？好長嗰一條，好紅嗰一條就係長紅啦。哇！喂，歡迎！喂，自己有排練錯，排練錯。咁係。做下，係，快啊！南家，喂，哇，兩天新有個明星仔，你條女嚟㗎？幾靚啊？咩啊姐？收爹。哈，烏鴉，你真係好乞人憎喎，發覺你啊！我中意你，以前咧我就只係口臭啊，自從你出現咗之後咧，你就係 King of the 秋口，我就變咗 gentleman。你想我咁 gentleman 嘅咩？你睇下，好似我咁 in 先得㗎嘛。全行都知㗎啦，你大佬嘛，我唔係，係咁先。
唉，剪到你個頭咁咪死啦，成條七碌咁樣，通行都知㗎啦。各位兄弟，各位手足，好歡迎你哋嚟到呢個聯歡會，一齊慶祝二哥寶誕。台後邊咧有好多貢品，希望大家出力咁去投啊！為咗唔阻大家食嘢嘅時間，我哋一路食一路投，好唔好啊？投威投勢，我哋投啲咩啊？你老豆都教佢聚餐，你唔會係都要嚟黑社會聚餐。我不入地獄，誰入地獄？咩我不入水有水，你係地獄啊！啲佛計嚟啊！我不入水。喂，晒雞，雞啊！哇，多謝喎，叫我雞爺，你叫我雞仔得啦。搞多你就係好㗎。呢個牧師個女。哦，牧女你好。我哋多謝大旗啊，行哥請出嚟攞貢品。多謝。呢個手先得，呢個手。哇，跟住嚟呢件貢品咧就犀利啦。不過未投呢件貢品之前，我哋唱隻歌俾大家聽下。One two three 啊！東方紅，太陽升。唔使靴住，因為就嚟到97啦，投咗呢個嘢拎翻屋企，早晚供奉，肯定唔會俾公安拉啊！今日仲抵啊，投一個送一個，底價係3000蚊。大數制，3000蚊點啊？我要大飛要，嗱我大飛要，嗱我要硬啊！做妹都做俾我啦！3000第一聲，3000第二聲。3000第三聲，大飛啊！投咗佢之後啊，順利過渡97，到時候雙節棍變2粒1瓣，我話俾你聽啊！嗱，大家要好精神聽住啊，因為依家嘅貢品係長龍，1萬條長龍嘅底價係16800，16800，有冇人出16800？我大佬出168，168啊！有冇人出價？168第一次，第一次，16800第二次，16800打咩話？168，2萬啊！2萬，我大佬出3萬，多100啦，30100。5萬啊！我今晚特別甩條長紅嘅，整多一嚿啊！50100。18萬。18萬，犀利啊！18萬。銀紙啊，蝕少啊，非時是難。投到條長紅，紅上加紅啊！紅上加喜啊！180100。冚家產咪玩嘢入公廁。唔好咁講，投嘢嘅嘢係講 friend 意頭嘅啫，叫咗邊有得收口㗎？你係洪興投得，難道我哋東星唔投得啩？邊有人好似你咁多㗎？人哋出幾多，你出多100蚊，無屎咁多。基哥，呢隻雀出幾多？我出多1蚊。1蚊啊，真係難計啦。咁我哋好難做㗎喎，難做嘅嘢又冇做。大風車啊！今日2哥誕，呢班友就話出嚟行古惑，有冇尊重過關二哥啊？我下底有2部主動車，你哋大家有頭有面㗎，快啲翻埋呢啲位，食翻嚟啲嘢，冇話我夠豪唔係啊 ！Game's over， 哎呀好焗啊，出嚟唞下氣先，走啦各位兄弟，拜，大佬走啦，走。睇呢個扭扭零零嗰係咪屎忽鬼？爭啲估佢打到爆光。翻嚟啦！嗱，陳耀，
你哋洪興住嗰棟東升，大家先識用親佢。咁我哋屋企認真飯啦。得，哥嚇，我會搞掂佢嚇。飲杯嘢啊！到咗我哋故居啦。嗱，呢度咧就係我哋細陀地，以前我哋就喺度玩噶。喂，大天二，係，有幾睇啊？哦，一間先啦，一間。佢係住喺15、16，即係15、16。你大你有份踢交㗎，小心跌親啊你！係啊，之後仲落埋大波地踢，踢下跟咗大佬 B 入咗洪興添啊！喂，跟波人洪興。You know I used to live in these places too. 我講過幾多次叫你唔好講英文啊！好教你啊！幾次啫嘛？我哋係中國古惑仔嚟㗎。啊！AK 呀，40分。唔係啊嘛，呢個係浩南，呢個靚軍，呢個大天二啊！電雞仔啊！阿你又玩啊嘛？我知啊，阿細係你個老婆仔啊嘛，舊年過年佢都嚟同我拜年。唔係啊嘛，舊年嗰個叫可欣，而家已經去咗嗰度啊！可欣啊，你又肥咗又靚女咗啦！喂，請阿嫲飲。你係咪好似唔係好掂咁㗎？你又唔掂，好人病嚟嘅啫，學你一樣啊，失憶。係呀，咁你咪嫁嗱，我都話埋我花朵叫龍婆㗎啦。包皮，你講咩啊？唔係我話你高咗，瘦咗，好似阿雞仔咁。喂，咁啦，不如我個提議，嗱，女嘅咧就負責買餸煮飯，男嘅自由活動。好啊！喂，落波地踢翻兩腳先啊！好啊！喂，咁邊個陪阿嫲？揾我做晒啲孝兒，嚟。好啦，啱啊！我都去打機。打你機啦！開門㗎。喂，你唔同你大佬打機？即係佢打機好似揼銅上身咁嘅，贏佢又唔得，輸俾人唔抵喎。係啊，亂跟你一齊。大佬係咁㗎啦。嚇！嗰度細個嗰陣時，我哋俾靚軍笠啦。練啊！俾佢打到豬頭拎咁啊嘛！喂，而家仲有冇人喺呢度收僆啊？我收啊，不如。收冇啦，唔係僆仔啫。靚仔，攞波先啊！唔該，攞翻個波呀！玩得唔得啊？喂，跟住佢。有。靚仔，你個波踢到我，你唔識閃㗎？啊！你冇咁串啊！呢個球場我睇晒㗎，你邊度啊？哇！你睇晒啊！大生意嚟喎，咁大個球場嚇。問你講啦。邊度啊？靚仔，有冇聽過洪興啊？哇！洪興喎。洪興啊！你嚇死我！我黃興啊！你黑興，呢個葉玉興啊！乜串啊，靚仔？咩啊？串你唔起啊？點稱呼啊？肥師。肥師哥嚟喎，我係叫山雞，你都叫我雞仔啦。玩時玩，就千祈唔好攞洪興兩個字玩。OK？點啊？叫大我啊？你咪大我，而家你大佬邊個啊？你大佬邊個啊？你想知我大佬邊位？我大佬係陳浩南。哦，陳浩南啊，咁啊點啊？大氣都大晒，陳浩南可以喺呢度打交打到落去銅鑼灣做揸 fit 人，我肥師一樣得。呢度30幾人，一人爆你一個可樂樽，你都幾過癮㗎？咁多人，唔係想兇我哋啊嘛？咩啊？打你唔起啊？呢班僆仔都可以秉承僆軍嘅作風。而家個波咧就俾翻你，我順帶同你講，你喺呢度兇到我冇用嘅，你唔想做魚魔，究竟出砵蘭街講下遊下咩啊？哇！估唔到而家僆仔咁鬼狼，我心仲跳緊啊！冇嘢嘅，朱明，你睄下睇佢哋有冇追佢。哦，睄下好啦。
翻嚟搞咩啊？我要翻去見老豆喎，翻嚟見老豆喺你度啊？死咯！要揾翻個假髮啊！嚇假髮？要戴個假髮俾老豆睇㗎嘛。日頭一個樣，夜晚個樣啊！哇！你個樣好淫啊！咩啊？你趌你個籮柚擺你咁嘅 pose，都扮晒嘢。你老豆如果唔識搏嘢啊，有冇擠你出嚟啊？淫！喂，快幫我整翻佢，正啊要，得唔得意啊？扮咩？扮純情咯。都係幾純情。喂，話時話你冇試過去啲咩特別嘅地方入邊？咩啊？你 make love 啊？喺尼斯湖啦，溫布頓球場啦。芒果場喺邊啊？嚇，同埋大笨鐘個頂。真唔真啊？你？我啲細料啦，我喺 disco 嘅廁所做過，有維多利亞公園後山都做過，都係細料。我有一次咧喺呢個彌敦道嘅路中心入邊，我夜晚3點鐘喺個 van 入邊拉晒你，好好 feel 啊！誒，仲有一次咧，我喺台灣嘅溫泉入邊咧，都做過啦。好熱㗎喎！唔好講啦，好耐嘅事。有冇試過喺啲咁嘅地方入面做啊？冇。冇啊！試啊！得。得。咩啊？你唔敢啊？我唔驚，但係我驚你。驚我咩啊？驚我唔得啊？唔係話？我驚你唔得㗎。喂，你喎。世紀大淫魔，大戰呢個末世大淫魔，嚟啊！啊！淑芬，細估唔到你，唉，你真係枉費我一片苦心啊！你阿細伯，喂，阿牧師啊，我哋頭先玩下㗎啫。你咁樣玩法係咪想激死我啊？山雞唔係咁意思啊，爸。唉，你唔好叫我阿爸。你講啲咁嘅行為啊，我喺耶穌基督面前啊，都唔知幾羞愧啊！我冇面見佢，更加冇面見我班教友。你唔知醜咋，我知醜㗎。我都冇做錯，知咩醜啫？你讀咗咁多年聖經啊，嗰啲教義去晒邊度啊？你仲記唔記得10誡㗎？我乜都記得。老豆，你俾個機會我講翻句嘢先啦。係啊，阿志，你俾咗機會你個女 talk talk 啊。你曉 quote Bible， 我都曉 quote。咩 quote 啊 ？quote 即係攞嘢嚟講。嗱，老豆，我要同你講葡萄園主人嗰個故事啊。馬太福音第20章第1節。山雞，你聽埋一份啦。咁從前有個葡萄園主人啦，咁啊朝頭早6點鐘，佢啊嗌咗班工人嚟開工，咁就話每人咧收工時會有1蚊嘅。咁啊到12點鐘，佢就請多班工人翻嚟，到4點鐘又請多班工人翻嚟，咁啊都係話全世界咧會攞1蚊嘅。咁啊到收工嗰陣啦，咁啊真係全世界攞1蚊喎。咁啊朝頭早6點鐘開工嗰班人咧就好唔鋸啦，走去同阿主人。搞錯啊！我哋晨早嚟開工攞嗰1蚊，咁呢隻友仔啱啱先開工又係攞嗰1蚊，咁咪豈不是好唔 fair 咯？係咪山雞你話好唔好？係咪好唔 fair 啊？不過6點鐘嗰班人真係戇篤篤啲。阿女，你頭先嘅比喻又唔啱數啦。等我答你啦。耶穌基督嘅意思咧，即係話一出世信耶穌，或者18歲信耶穌，甚至臨死嘅時候咧就大徹大悟信耶穌，都係一樣上天堂啫。咁呢蚊咪代表上天堂咯。咁你仲唔明你個女喺度做緊乜嘢啊？你一路都係想勸啲古惑仔向善啫嘛，但有結果咩？山雞咪始終紅興嘅山雞，有好到咩吓？唔好覺咯。你仲俾人話你跟尾狗啊！但你而家個女啊喺度，即係我烹啲、耶啲、in 啲，都係想遲啲一嘢踢晒成紮紅興仔入教會。咁佢哋咪真係4點鐘嚟葡萄園嗰紮工人咯。我都費事同你講啊！你強詞奪理嘅。山雞，我哋走去蘭桂坊。不過牧師啊，你個女啊咁自然，講得啱啲。拜拜。
爽喎。喂啊！記得嗰次我冇俾人劈傷咗，就咁扶住我嚟。呢個核突唔係啊！真㗎，唔記得咗。好核突啊你！喂，我而家同以前內可愛有乜分別啊？好似架車咁咯，同級同款同計。我入波嘅時候硬係爭啲咁。好衰啊，還似車。你知唔知啊？男人啊，當車就係老婆一樣。想揸車。唔俾你揸啊！唔俾得。揸完要抹車喎。有。揸完要抹車喎。你食咁多杯嘢，食壞你啊！咩啊？唔使食啊！我屋企乜都冇啊！俾老豆燒嘢嚇。老豆，你咪鬧我交咩？相反。咁佢始終我老豆嚟㗎，係嘛？俾得我個女嘅啫嘛。有時話啦，你個名咁豬，邊個你改啊？你老豆？分喎。咁你叫我 Wasabi 咯，辣雞死你啊！Wasabi？係啊。即係沙司魚嘅咩？我哋啊，嗰次出世嘅女仔咧，基本上用4個中文字，就係淑貞芬芳。都幾犀利喎！4個字話2個字喎。喂，你啊嗰次喺街度啦，一輪嘴咁喺度鬧一紮粗口啦，完全唔知你講乜。咩粗口啫？喂，我哋每一個字都用筆墨形容㗎。Oh really？咁想聽啊，講一次俾你聽好唔好啊？就係記住起定 ，OK。就係鴛鴦化爛甲冇毛長短腳高低波凹凸不平大細邊。係 OK 啊！我哋每一個字都唔會有粗口嘅成分喺度嘅。其實咧，仲有一句嘅，你想聽啊？唔聽。係啊，呢句先係成句之中嘅神髓啊！逼我啦！聽住咧，就係。揸你個呢呢啊！俾錢啊！我哋買俾老豆食啦，你俾錢啦。俾啊！不如今晚呢呢。喂，呢度12個啊，得唔得啊你？咩唔得啊？全部包起都得啊！唔得。買佢咯，老豆。主啊！點啊？買咩啊？買啲書睇下啫嘛。有咩書啊？鹹書啊？邊係鹹書啊？你睇下邊係鹹書嚟？哦，蠟筆小新一定係夾住啲鹹書嘅。留翻手上。親親孩子，成功的人有關親親孩子。咁嘅學海無涯，我想進修下，彌補翻我哋父女啲感情啫。Sorry 啊，老豆。唉，你都咁大個女咯，我知道你做嘢一定有分寸嘅。咁嚟，Uncle 寶寶。咁咪好咯，大團結局啦，係嘛？大團圓俾錢啦。我俾人。唔使俾啊！爸爸俾啊！仲要啲咩啊，老豆？唔使啦，咁多冰糖嘢食。燕窩你中意食嘅？好啊好。喂，樂仔咧？泊車咧就擺低條字，揾人咧就打083啦。我哋講嘢幾翹口喎。你邊塊㗎？嚇？派車嗰班人咧？以前嗰班我就唔知，今晚起咧淨係東萬酒吧睇嘅。你知唔知呢度咩道啊？咩道？洛克道啊！個地圖係咁串。咁你知唔知邊塊陀地啊？嗱，我淨係知東萬酒吧，我哋東星睇嘅。醫生你一睇，東星。哇！呢個我話俾你班東星你知啊，踩線唔知掟。當我紅英流啊！嚇！我老細話咧，就今晚咧就唔好搞嘢，要玩嘢嘅就吹屎風波。好，你依家唔好走啊！我依家翻馬。
我睇你班仆街咩料！一杯，各位唔好客氣啊！樂仔唔見咗，跟住佢哋又話東升嘅，鬼死咁串你問包皮啊！佢而家當我龍會冇到喎，佢真係當我哋冇到啊！邊個老闆啊？喂，嗱，咩事啊？有份嘅咩？少少咁啦。我就係大估啦，有咩唔妥啊？你真係有啲唔妥啦。喺我哋酒吧隔離開酒吧，明搶啫，咁老闆你嘅拍車，想話俾你聽都係紅興。浩南啊，古哥唔係咁嘅意思啊，做生意啫嘛。如果紅英想攞翻個場睇嘅，咪坐低傾偈咯。呢個等我講，我東升就喺灣仔插支旗咁啊點啊？我先嚇？陳浩南，你嗰班仔你大晒啊！我烏鴉就係唔妥你。你吹咩？你喺度插旗，我幫你掹旗，幫你封鋪好冇啊？喂，做生意啫，使唔使撐到咁啊？基哥，應會實啊！呢間酒吧叫東萬，東升個東啊，人過呢一棟啊，仲懵成成。浩南，你仲當我喺唔喺度㗎？俾面我嘅就唔好玩嘢。我就當你度俾面你咋？我而家唔玩嘢，玩旺場咯。每日 call 80有落嚟幫襯你好嘛？咁即係玩嘢啫。就係要玩嘢俾人先知我係銅鑼灣詐騙人，我話俾你聽。你聽唔聽？咩話？銅鑼灣詐騙人啊！唔係你咩基哥？牛屎飛唔該花園啦，執牛屎飛執牛屎。冇啊！冇啊！喂 ，Robinson， 灣仔區警司有冇偈傾？你話你係警司，你想點？我今晚路經飲酒嘅啫，我唔想見到有啲不愉快嘅事。即係俾面你啫，你想今日愉快，今日一定愉快冇問題㗎。哦，飲杯，牛屎飛，飲杯。哦，聽我就唔包啊！哦，真係啊！邊度人咁小氣㗎？唔使驚啊，基哥，我撐下你啊！而家出嚟行打生打死為咩先？都係為錢。而家呢個時代係講錢嘅時代，你兩個啊，莊都未打得穩啊，學人同阿蔣先生玩，有咩事啊？咪害死我！人哋有錢，佢掟200萬出嚟啊，叫班僆啊，一年到晚咁刮你啊，殺你啊，唔打死都餓死你啦！啊，烏鴉，阿打又袋錢落你個袋啦。蔣生，我都想同你解釋啊！我真係冇意思同阿浩南爭個地盤㗎。你知啦，有條咁嘅水魚袋住1000幾百個咁中埋嚟嗌我搞間酒吧，咁我諗住個月索翻少少咁咯。浩南話晒俾我知啊，當人係水魚，人哋當你係羊股啫。人哋分幾多紅股俾你啊？2成啊？3成啊？邊度有咁大蛤乸隨街跳嘅？我做生意呢條金科玉律嘅，人哋上得門揾我，你一定要小心防範。做咩生意都好，最緊要親力親為先掂噶嘛。蔣生，我都退晒啲股出嚟啦。呢單嘢大家兄弟誤會，係咁算數。嗱啊，阿基話晒都係叔父，閂埋門講出去講，都要俾翻少少薄面佢。我冇怪到基哥，但係東升嗰兩條友太囂張。駱駝俾個電話我噶啦，猛咁 say sorry。打仔係洪興，死仔係東升，大家都唔同範數嘅。入嚟啊！知道開緊會添。唔緊要。嚟，康定啊，浩南同我哋去歐洲好冇啊？好啊。咦，阿蔣生，你出門咩？喺香港做到悶到死，咪同佢去歐洲買下衫，順便休息下啦。係，蔣生你放心去玩，呢度有我同耀哥睇住，掂㗎啦。同我捉張天生條女翻嚟，唔好做啊！如果唔係對死你。係驚喎，我影相 professional 喎。想點啊？想點喎？你生得意啊！哇，咁好身材，唔影相啊，對唔住啲 fans 啦！嚟啦嚟啦，喂！影咩相啊？我唔影㗎。哇！影哥對啲相，哇！唔使咁大陣仗啊，咁似一鬼係嘛？哇！你鋪畫畫唔 professional 啲，嗰啲粒洲啊、西洲啊，俾埋錢啊！喂，講咩你？我話俾蔣生聽㗎，佢哋會放過你㗎。
話俾上山聽啊？咁不如話你啲戶口聽啦，啲林山啊、周山啊、張山啊，好唔好啊？你乖乖地嘅同我哋合作嘅，啲相我隨時俾翻你哋。我而家俾2條路你啦，一係你就自己剝，一係我見到細佬輪完先幫你影。好啊。咁咪好咯，乖乖死。好啦，唔講你唔信啊！歐洲嚟過好多次啊，荷蘭啊，第2次啫。我仲啱頂，第1次嘅，去嚟去都係澳門。其實今次你應該帶埋條女嚟啊！如果唔係，成個 trip 好似電燈膽咁。你都諗住買好多嘢俾女朋友啦。我諗住今次大出血做。大出血？你知唔知花名叫咩 ？Shopping 挑拉星。哇！張生歡迎歡迎。誒，姐同我紅酒店都安排好晒㗎啦。過嚟行下啫，唔使咁大陣仗係嘛？哦，老丁知道你哋啱時，特登叫我2個嚟招呼你啊。話晒踎咗幾年，點都熟啲嘅，做個地主之誼好應該嘅。好彩你哋唔係周刊狗仔隊啊！如果唔係，方迪翻到香港啊，成日做晒啲雜誌封面。大佬長，如果唔方便出嘅，咪叫僆仔男做住方小姐 boyfriend 咯，係咪？張生，我有一個你好想見嘅人。阿哥啊，盡量低調啲啊！張姐，你見到佢實冇債。阿智叔，阿生，好耐冇見，身體幾好啫。拖嚟，你萬一過身嗰年，我冇翻香港鞠躬，你真係對唔住。你自己啱時成25年啦，生活過得去嘛？阿生，拖嚟，我哋以前揾落啲夠細啊，生活無憂嘅。好啦，八子叔你嘅手指為我老豆而斷嘅。我老豆成日都提醒我，做人咧最緊要尊師重道。呢啲説話咧幾次都唔會過時。荷蘭啊，都出過3個中國教父啦，第一個就係火麒麟啦，大家都聽過啦。佢喺河仔俾人哋亂槍掃死嘅。第2個啊，毛澤東啦，嗰個就係鄧庸門口，名嚟啫，又俾人細佬笠低嘅。見嘢都聽佢嗰度啦。咁而家最威你老大啊，駱駝啦，係佢先有拋華人鏈嘅啫。我老頂過咗香港，依期係你呢班老鬼世界啦嚇！年紀大啦，而家唔覺得後生年㗎啦，仲20年幾前咁搏殺咩？你老，你唔老，成日落海牙揾啲荷蘭妹攣牛奶，點會老啊？家陣打亂種，好似呢紮細佬，可能中文都唔識講，都係我哋10幾20年前嗰啲嗰陣時中文好正奇。知唔知荷蘭有幾條河啊？你冇讀歷史嘅咩？2500條啊！成個荷蘭都係低於水平線，就係靠啲圍牆圍住，不過啲海水又唔會湧入嚟。我哋係想見下風車啫，未見過。時代進步噶嘛，以前就係抽水磨屋嘅，而家使乜啊？咁你有冇聽過荷蘭有個好出名嘅故仔啊？哦，個僆仔啊嘛，我大把穿咗個窿，我啲手指塞住，塞咗成晚，救翻成村人啊嘛。萬一我哋洪興穿咗個窿啊，點都用你手指塞住佢。洪興唔會穿窿嘅。張生，我發覺八子叔好似唔係好掂喎。我知道啊，你需要叫阿太查下啦。阿太係邊個？我哋呢邊洪興嘅人，唔通俾啲東星仔牽住走咩？阿太，好男，大哥，好男，你好。喂 ，MC 冇晒靚女嘅，
大佬，靚女咪喺你身邊。咧，八啲叔就係住喺呢度噶啦，呢叫船屋，唔使錢租嘅，爆翻嚟嘅咋。誒，坐。點啊？係覺得我好死㗎？唉，江湖越老，個膽咪越細。我哋啲唐人當年嚟到荷蘭唔撈餐館，你估撈咩啊？撈粉。冇錯啦，喺度撈白粉，拉到頂籠676，星期六日仲可以出嚟 work。你八爺啊，嗰陣時乜嘢都撈㗎，係唔撈粉。去翻香港，我冇留佢啊。照你咁講，你應該撈得好掂啊！我哋走佬鬼啲地盤都俾人搶晒啦，我翻香港住啦。翻香港，我又冇兒冇女，無親無故，翻去做乜啊？喺度幾好啊！得閒嚟做 part time， 我唔做 part time， 仲可以攞2000幾荷信。哇，10,000港紙啊！呢啲咁嘅社會福利主義國家最叻就養懶蟲㗎啦，荷蘭 style 啊！荷蘭款，唔係錯嚟㗎，荷蘭款係咁㗎，連種大麻都合法化㗎。你攞翻俾身嘅啱啊！我係中意睇波喎，聽日打啦，歐洲冠軍球會杯爭杯啊，祖國人打輸對 Ajax 啊！你買邊隊？我好中意嗰個 Gullit Cruz 啊，我梗係買 Ajax 啊！我祖國人打輸，你話啦，咁嘅生活夫復何求啊？呢度啲人好舒服噶，得閒冇嘢做，飲下酒睇下波，唱下歌。仲有，聽日同我攞啲紙俾拜智叔。得閒要問呢度啊，好正啊，等下世界，字都帶埋你嚟，同埋山雞佢哋。阿智叔，袋佢。唔好啦，我夠使喎。如果你唔收，我點交代啊？咁同我多謝阿生。啊，擺佢。Hallo? Kun je mij vertellen waar Chinatown is? What? Chinatown? Yeah, turn left. Tell it. Thank you. Thank you. Bye. Bye. Als jij problemen hebt, dan lossen wij die voor je op. 坤哥嘅事，如果大佬講一聲，荷蘭鬼會照住佢噶啦。Thank you。Mr. Snyder 話：我哋紅興喺香港咁大勢力，如果我哋有意思做白粉咧，佢好希望同我哋合作。但我話俾你知，多謝佢先。我暫時唔想掂呢飯嘢，等我哋香港生意穩定咗先。Meneer Snijder, voorlopig weer geen zaken doen met jou. We willen eerst onze zaken in Hongkong goed bemachtigen. Dan wachten we er even af. U hebt een hele mooie dame bij u. 大佬啊，荷蘭佢話你條女好靚喎。阿婷啊，過嚟，同 Mr. Snyder 握手 say goodbye。Nice to meet you。Alsjeblieft wel weten. See you in Hong Kong。阿太上下。好，ik breng jullie naar buiten。唔使客氣喎，阿太自己人嚟嘅，有啲咩事揾佢得。好啦，冇嘢嘛。老太，要咩食啊？食完相機啊！哎呀，我唔記得帶手錶啊，10單路。我幫你攞。OK。大佬車嚟緊啦。sorry 先啦。請問而家幾點啊？2點15分。
哥。點啊？同我多謝你表哥。你一去到台灣啊，我就叫表哥攬你啦。一定翻嚟香港咯。而家全世界咧都話你夾埋啲荷蘭佬對冧蔣生喎。啲人仲話有晒證據添喎。總之而家咧，黑白兩道都刮緊你，細細粒個打喺木超度住㗎啦。你暫時避一避啊！我幾兄弟咧一定撐你嘅。啊！真第度都賴嘢啊！琴日我上完好記，佢哋話單嘢仲查緊，仲調翻轉頭問我哋洪興係咪有人鬼打鬼？報紙啊都賣晒啦，我都話浩南不嬲都係反骨嘅，衰完一鋪又一鋪，呢次仲離譜啊！居然懟冧埋蔣生，我哋洪興一定唔會放生佢。喂，基哥，蔣生俾咩人懟冧同查緊？你咁話入浩南數好似唔係好公平喎，樣嘢都要講證據啦，係嘛？證據喺度。你兩個夾翻嚟去做咩？我嚟保護方小姐。我就驚陳浩南啲毛做出啲邋遢。你講咩啊，花面貓？唔使驚，哼！你同我哋講，將你所見到一切話俾大家聽。蔣生係俾陳浩南殺。嗱，方婷，你冇噏得啊！冇亂噏啊！散街收聲！件事未清楚之前，唔好似啲人咁啲啲哚哚，坐翻低等方小姐講嘢。方婷，呢件事人命關天，唔係女人就可以亂講嘢啊！蔣生真係俾陳浩南殺㗎。蔣生個女朋友都係咁話，係咪啊？證據係嘛？慢慢睇。據我所知，你哋阿頭正式推一班荷蘭鬼唔幫你做飯，同陳浩南握手嘅鬼係荷蘭教父嘅頭馬，擺明過你哋一度，殺死蔣天生，自己做飯。呢次有證有對，我哋冇冤枉人啦啩？烏鴉你鴉完未啊？殺死自己阿頭，你哋洪興唔醜，我哋東西戥你哋唔睇。我哋洪興嘅嘢關你 case 咩而家？講完好行夾唔鬆。我雖然同你冇一兩句，我希望你哋分得清楚啲呢件事係點。呢啲係我哋嘅家事，唔該你哋離開。方小姐，我帶你翻片場。你點睇？仲使咩點睇啫？梗係幫蔣生報仇，清理門戶啦！點睇？各位阿叔，我諗蔣生呢單嘢，斷估你唔會信呢個女人講嘢啩？山雞，你憑咩身份講嘢啊？我都認為僆仔男唔會做呢咁嘅事。你哋班友都戇居嘅，浩南啊，我由細睇到佢大啊，佢點會做呢啲欺師滅祖嘅事啊？喂，你哋認為唔會，我認為會喎。我都認為會喎。梗係會啦！大家唔好嘈啊！公平做法。如果你認為浩南懟冧阿蔣生嘅，舉手。老規矩，清場。丑有生死，人有興亡。如果執到死丑唔去嘅，自己同蔣生交代。大飛，蔣生件事睇你啦。好啊。貝丁買菜啊？幾錢啊？6蚊斤。6蚊斤。新界熱菜。平啲啊！喂，點解你咁犀利嘅？成間街市人都識得你。梗係識佢啦，老豆講幾廿年耶穌，係人都識佢啦。喂，呢度嗰啲人咧，頭先嗰啲街市佬嗰啲咧，好正啊！時時過年過節啊，咩端午節嗰啲又派粽，好鬼旺啊！咁鬼多火數啦，好鬼難揾，好似迷宮咁嘅。又係拆㗎啦，冇㗎啦呢啲地方。自從阿媽死咗之後，阿爸都先翻嚟咯。誒，今次真係唔該晒你哋。唉，
開講有話啦，大隱係隱於市。你病埋喺我呢度咧，啱晒數噶啦，嗱啦。喂，呢餐細都俾咁樣煮㗎？你睇下荷包蛋得唔得啊？穿晒嘅。頭先唔小心篤穿咗啊嘛。唉，家常小菜啫，你唔啱食荷包蛋咪食下我呢啲荷蘭豆炒肉片咯。荷蘭豆？啊，荷蘭豆咯。荷蘭豆。唔該。呢度好似以前嚟過咁嘅，好似好熟啊，係咪啊？我上一次舐過嘢喺我身邊，過到關嘅，希望今次可以。你而家以為好威咩？好巴閉咩？嚇？自把自為，你兩個有冇當我做大佬㗎？烏鴉，蔣天生荷蘭俾人懟冧咗，你係捉埋人條女，嫁禍俾條靚。呢單嘢唔爆鑊有事可，一爆鑊出嚟啊，人哋會話我啊，包庇啲細佬啊，做埋啲嗱喳嘢。阿打你淡定啦，我哋實會做得乾乾淨淨，而家出嚟行咗幾日夠手快，啱唔啱先？你駁嘴係最叻。唉，唔好嬲住啦，我兩個唔做都做咗咯，咪趁呢個機會食住上咯，一鑊打殘紅英嘅。係啊。唉，我呢輪都好耐冇去台灣探下啲退休探長。家強，聽日同我買2張機票，下個禮拜過台灣。呢度大佬。過咗台灣啊！你兩個死仔啊！你自己執生啊！阿大，收到，順豐啊，大佬。大佬，我攞張先。真係冤家路窄啊！講咩啊，小朋友？呢班有陳浩南啲靚。係啊，喺元朗見過啦。叫佢大佬唔好潛水潛得咁耐喎，實揾到佢。講咩？串你大佬都講咩？你講嘅啊！係啊！死靚仔，買棺材唔知嘅，你知我邊個嘛？我識老鼠喐了。咩事啊？冇你差人嘅事。唔得喎，有人打3條狗，一定要送你醫院嘅喎。入去咯。個電話係咪你㗎？我以前劈友啊，劈到手啊，都係自己醫翻㗎咋，使乜去醫院啊？家強，大佬發脾啊，做唔做嘢？大佬，等陣先。喂，哥哥仔，唔去醫院得唔得啊？嗰位兄弟叫你做，你聽唔到啊？開門啊！開門啊！喂，你做咩啊？個鑊都係你搞出嚟嘅。我哋做幾多嘢啊？阿大都唔心領㗎啦。一陣啊，佢爆咗我哋隊冧蔣天生嗰單嘢啊，我哋即刻要行街嘅。山雞如果一夜懟冧佢啦，我哋有運行。最識佢懟佢唔冧呢。阿大，阿大。嚟咗啊！家強咧？我陪咗你成日，叫咗佢翻屋企唞下。阿虎啊，斟杯水俾我。得。咁夜咧？阿大，我今日嚟同你講聲 say sorry。我知我平時做嘢係有啲唔啱。我媽你啊，係想你啊，袋錢入你個袋。你個人冇咩點，你係衰衝動。
哇，老大死我啊！換個杯，換個杯，換個杯，換個杯。得。咁得嘅咋？你話你個人點教我哋啊？我大，你一隻勾地啦！明嘛？俾埋。翻屋企啦，大。駱駝冧埋，出邊一定好亂，要生嘅小心啲。我就係驚佢俾人跟緊，所以叫佢唔好喺度轉步頭噶啦。你哋都係啊！大家，喂，差人企定啊！攞翻晒佢。話晒一場相識，唔使探媽要嘛。我哋差人做嘢有足夠證據嘅。懷疑你同一宗嚴重傷人案有關，所以請你翻嚟問下啫。咩嚴重傷人啊？你都夠薑啊！連東英個駱駝都咁喐。駱駝單嘢你炒到啊！果然犀利啊！啲手足喺現場執到個手提電話，你哋有你啲指模啊？知唔知啊？喂，牛紅啊！你有冇睇新聞啊？黃毓民事件啊，人哋搏幾嘢啊？有事咩？告得人咩？你知唔知駱駝喺醫院冧咗？唔係話，喂，我幫佢幾嘢啫喎，咁都諗得？啊！喂，你唔好砌得一砌啊！我同你講，牛紅。我真係幫佢幾嘢啫喎。我傾下。喂，駱駝真係釘咗啊！你唔係真係報數係嘛？世界，你唔好當我哋細佬懵佢先得㗎。拉你翻嚟都係做出嚟俾人睇嘅啫。駱駝嘅死，我哋正喺度查緊，最大可能就係兩件頭馬，烏鴉同攝影虎做嘅。唔怕同你哋講啊，我哋 OK 同國際刑警合作。已經跟咗佢哋線好耐嘅。喂，你真係好似職業特工隊咁喎嚇！點解你咁出位？係都要爭住銅鑼灣嗰度地盤，因為方便佢哋毒品出貨。我哋相信佢已經同荷蘭嗰邊搭通天地線。你同我講咁多嘢，你咪諗住要做呢條針係嘛？係，我要同你攜手合作。警股合作幾有意思嘅，不過你慳啲啦。掟下啲餅帶先啦，你大佬陳浩南都要還我清白。喂，元哥，大飛，我話知你唔着緊㗎啦，專登幫你收啲風翻嚟。咩事啊，基哥？你揾唔到靚仔男啊嘛，我咪翻嚟話俾你知咯。你知咩？通晒天啦，連賭市嗰個阿嬸都知啊，係你唔知啫嘛。細。
俾人斬啊！咩話？邊個？嗰邊啊！打佢！全部冇喐！你啊，喐嗰個死嗰個！阿蘭，起身翻嚟，快啲！你走先，等我贏。聽彈開啊，唔係你一斬埋啊！講嘢啊你啊！講嘢咪講嘢咩事啊？你諗清楚喎，呢度我地頭啊，睇邊個着數。嗱，呢度冚唪唥我20幾年嘅街坊，嗱我傳道係幾廿年，叫佢哋個個信耶穌啊，未必肯個個信。叫佢哋開片啊，問你佢哋去唔去？律師，我真係好順利，因為我了解到，我一定要揾你再傾偈 ，OK？ 攞美彩啊你，冷字格路啦！收隊。全世界唔信你，我大飛都信你。擔屎都唔偷食啊，點會懟粒醬生啊？搞啊！點交代？我聽後第日都話狗知佢哋。好，我哋繼續去刮靚仔啦。南哥，我記得你啦！救我啊！南哥！南哥，救我啊！你條女惹埋個口吃啊！陳浩南，究竟係單拖嚟等你啊！究竟使咧？啊，睇嚟你真係好甩條女喎！放心啦，洗乾淨擎乾水等你嘅。好心痛啦，細細粒容易食，係男人放咗佢先講。點啊？想發圍？冇知發圍喎，我中意搓完就完，咁扁就扁。阿婆，琴晚你係爽啦。今日咪輪到你咯！好咯，攰咯，後邊啲兄弟睇咯。哎呀，踢打埋你佢！好用，哎呦！銅鑼灣花必人，你男人放咗佢！哇！乜你咁樣講啊？你問下條女，我係咪男人？南哥，我記得翻晒啲嘢啊！哇！你識講嘢啦，咁啊搞下先啦。醜男，我話俾你聽啊，今日係你同洪興嘅收皮時間啊！以後灣仔係我哋東星嘅烏鴉嘅世界。條女咁中意你啊嘛，我就要條女睇住你死。阿虎，搞掂佢。好啊！放開我啊！救命啊！
管天邊風雨去，只想依依看着你。夜闌人靜會否認？可希冀，經得起憂傷與。Sorry man。點啊？帶幾個菠蘿帶到我㗎啦？嚟啊！咁咯，我出咗嚟行，唯一怕死咩會？係嘛？有啊！唔得，冇喐啊！唔係有鑊熟㗎，俾晒佢走啦！出嚟行求財啫，你要人啊！我俾你。好啦，好啦，你醒唔得？好啦，走啦！我哋古惑仔預咗啦。走啊！啊！喂，老頂啊！我哋喺度陪翻個守門口，成個傻仔咁喎。誒，呢啲私家地方嚟㗎，你鄉下佬點會同你講樂器啊？咁我喺度做咩啊？及住睇邊範大佬嚟，幫我哋影下啦。下道請留步，一個躬，再個躬，三個躬，家屬謝禮。
落低咗架餐未？手底下同埋竹棚全部有料到嘅。我今日預咗有人同我玩嘢。哇！好壓力，肯咁假㗎？我心喺度笑緊，我就邊樣肯得真呢？唉，估唔到咁就去咗。早知係咁就唔使翻香港啦，喺荷蘭咪幾好？好啊，呢期你就得啦，連擔翻米水都係你啦。全靠你啲大佬錫住。如果東升由我烏鴉揸 fit， 我保證啲兄弟夠響夠獎，一定勁過以前。有心，这是我们3联帮一的意思。我们東星跟你們3聯班關係幾好㗎。哇，關條車咩？大佬，你啲普通咁渣，點過97啊？啊？點解有哥點稱呼啊？吓？我叫做黃篤篤。居咩話？啊？我係台灣3聯幫柯志華。放心，我哋知規矩嘅，我哋唔會帶假衫嚟嘅，最緊要帶個衫同六婆大哥莊志陽嗰個頭就走噶啦。打到頂流步，一個弓。再個弓，3個弓，單獨謝禮。好揸張台啊！大佬，同呢班人嚟嘅喎。係啊，裝嘢喺個肚度啊！啲傻。阿飛，你咩料啊？咩啊？驚人鬧架撐肥你啊？你驚阿駱駝擘大眼趌你身插你好過啦！我東升唔歡迎你，走！你傻嘅，唔識江湖規矩啊！我今日嚟同阿駱駝鞠個躬，我尊敬佢，你當你自己係主角啊？喐啊！你唔識尊師重道嘅你。阿虎唔使咁嬲啊，佢無非係想潤下我哋嘅啫。哇！擘大眼喎，擘大眼喎！曬太陽啊！哦，有人擘大隻屎眼俾人插喎！阿飛，冇搞錯個 party 喎！今日咁多犯人喺度，你想個 party 唔串啊難啦！你話俾我聽點樣可以唔串啊？咁我慢慢同你計啦。好啊！我哋3聯幫咧又中立噶啦，不過咧後邊呢3個我唔知啦。真嘅，你林勇華帶你仲夠膽嚟？你講咩啊？你打俾邊個諗你唔知啊？肥下肥下咁樣。幾個同你爭下世界。喂，師妹夫，唔好再搞我啦！上次都俾你過咗洞啦，仲唔搞？有單筍嘢益你喎，制唔制先？又想擺我上台啊？你想唔想做紅英嘅龍頭先？想就得噶啦咩？你估你係神仙啊？唔怕話你知，張天生係我哋推冧嘅，駱駝係我哋同佢收皮。而家東升嘅立亂，紅興嘅立亂，我做東升嘅龍頭，就扶你做紅興嘅揸 fit 人，咁先係大茶飯啊嘛！
聽到啦。咁都算幾有係啊！法庭都唔受老人帶嚟證供啦。阿大單嘢係你兩個做啊？你講乜嘢啊？恐想我東升內訌啊！姐，喂，浩南，都係我老眼昏花，怪錯咗你，我專登嚟幫你澄清㗎。我睇見你老怪物真係，係點都好啦。啊，基哥，你不如叫柳太啦，咁中意擺左擺右嘅你。Tiger，你認咗佢啦。認咩啊？你哋唔好亂講嘢，我係唔會衰你紅兄仔睇嘅，係咪啊？係乜嘢啊？件事都搞到而家咁樣啦，唔搞埋落去，都真係話我 fans 不力，辦事不力。靚仔男，如果你係同條女報仇嘅，應要諗嘅仔啦！好似爆大鑊喎，喪禮儀式嚟嘅啫。要去幫忙。幫他們好好看住啊！啊，你看我今天穿這一套馬薩基的，我怎麼打？這一打爛了怎麼辦啊？我看你有點黃篤篤了啊！睇住你死！你淡定，我死咗落去，一定會照顧細細粒嘅。
那個叫做正義，那個戰無不勝，對錯正邪卻難敵。而家真係同你東升清美沒好啦。看見反面，煽風溝猜演，相互也蓋掩。越是到巔峰，越快變，變得似瘋癲。一個人想可以一手勝天。